你可係咁遮住我得唔得？我想上下鏡。呢個鏡嘅中間。點啊？人哋顯得你面上面多謝人哋啊！即係擺喺度擺定 pose 先。咁我有咩可以做咧？擺 pose 啊！我哋去邊啊？我哋梗係去動物園啦！有位置，一對都有。高啲啊！毛毛，你可唔可以？我哋而家咧就喺唔知邊度，我哋喺呢度，跟住我哋而家要搭架巴士咧，落嚟呢度，之後咧我哋就會行路由呢度行上翻嚟，再行到呢度。唔係呢個係幾多本啊？有啲入咯，唔知要入邊㗎嘛睇。Don't judge a book by its cover 啊，同學。Its cover is really bad。哇！水簾洞，泳池啲水簾洞嚟嘅呢個係，即係泳池啲水簾洞咯。哦。咦！何泳兒咧就好熱切咁同佢哋打咗招呼 ，hello。冇人理我嘅。咁㗎？哇！喂，佢班 friend 嚟，認真，佢嗰隻。點樣過先可以唔掂到佢嗰啲？其實我見唔到個網，我都見唔到個網。密集恐懼啊！嚇死咗咩？Oh my god！ Oh my god！ 走啊！冇 ，hello。好似四川嗰啲便麵嗰啲咧，會唔會俾人類咁樣咁近同動物接觸㗎？唔知啊，好恐怖！真係好恐怖。我覺得呢個咁嘅動物，頭先咧見到孔雀屏，哇！孔雀開屏啊，好似哇啟暴龍啊咁啊，感覺就好似咧，我哋嗰日話，哇！純粹學6蚊港幣一支翼咩話？純粹學買6蚊港幣。我哋去啦。我覺得呢個係完全係 living nightmare for her 咯。For me too。呢班瞓緊覺。好搞笑啊！佢食自己個鼻啊！佢食自己個鼻，佢嘢好 enjoy 我覺得。啊鼻哥窿啊！你個鼻哥窿，個鼻哥窿大過鼻哥窿咯。你係咪想出嚟啊？離遠有一隻好大嘅青蛙。背後行。唔係，你繼續望住我咪得咯。我真係哇！之後邊都有。嗰隻唔係青蛙嚟喎，拜拜。佢轉 pose 啫喎。嗱，落緊嚟啊！有個咪就係你 mating 緊啊？咩啊？我係啊。Why are you sitting on your brain？ 好好玩啊！佢哋喺度，我覺得。你入去咯。其實啱啱生完咯喎。
嗰隻係咪 BB 嚟㗎？睇緊個背影，好靚喎！啲人出身材好好。媽哇！啟暴龍啊！我都覺得佢跳到出嚟。哇！想佢見到一個窿啊，下面佢知道下面有窿。係啊，你頭先隻手喺度。佢係真係想撩交打我睇落，佢本來係咬你佢。應該係因為呢邊已經霸晒地盤，但係呢邊未霸地盤。我識過用嘅屎啊！你喺呢個位影啊，我影呢個，幾高啊又係。National Taiwan Normal University.